而家秋冬比較乾燥，如果你話飲咩糖水比較適合呢？咁蛋白杏仁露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雖然呢款糖水睇起身好簡單，但係細節咧都係有那麼一點點嘅喎。咁揀杏仁咧都唔好揀錯喎，因為杏仁咧係有分北杏同埋南杏嘅。嗱，呢個大嘅咧就係南杏，呢個細嘅咧就係北杏。可以睇到咧，佢哋嘅 size 係爭好遠嘅。南杏仁咧又叫甜杏仁，咁佢嘅味道咧係偏甜嘅，同埋佢嗰個潤肺健脾嘅效果比較好，所以咧就可以攞嚟做甜品。但係呢一個北杏仁咧，佢係苦嘅，咁佢止咳化痰嘅效果咧就會比較好，所以咧一般係攞嚟煲湯。但係一般我哋喺超市或者市場咧，佢都係南北杏溝埋一齊賣嘅。咁如果你要單獨賣南杏仁咧，就係上網比較多。今日大概3-4人嘅份量咧，就用到150克嘅南杏仁。為咗令佢嘅口感更加幼滑咧，我哋最好就擺多15克左右嘅糯米去。兩樣嘢溝埋一齊咧，我哋要浸佢2個鐘以上。如果你嫌麻煩嘅話咧，你可以提前1晚冷藏浸佢1夜。咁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已經係浸好咗啦。如果你唔係咁趕時間嘅話咧，最好就浸佢1夜咯。我覺得最少都要3-4個鐘，佢索飽咗水咧，嗰啲杏仁先至好出味㗎。跟住再將啲杏仁同糯米擺落滾水嗰度飛水，飛水咧就唔使飛咁耐嘅，大概分2分鐘咧就得㗎啦。飛一飛水嘅話咧，嗰啲杏仁佢個草本味就冇咁重，同埋佢會索得更加多嘅水，索得更加透。咁陣間打杏仁露咧，佢個口感就會幼滑好多㗎啦。飛完水咧，我哋再將佢擺落去攪拌器度，或者係破壁機。水咧，我哋約摸係擺2斤，要分2次，先擺1斤落去打。如果你係用破壁機嘅話咧，你就用果疏功能，唔好用嗰個加熱功能。大概打2-3分鐘咧就得㗎啦。再將呢啲杏仁原漿倒落個布袋度，到咗呢一步已經聞到好香嘅杏仁味啦。咁其實呢一步咧用隔網都得嘅，但我會比較建議用呢啲布袋咯，因為布袋隔出嚟嘅杏仁茶咧，佢陣間煮出嚟嘅口感會絲滑好多㗎。用隔網嘅話咧，始終都會有少少粉嘅口感。你唔好睇佢好似豆腐渣咁啊，入面仲有好多精華㗎。再將剩低嘅1斤水倒落去，重複啱啱嘅步驟。第2路打出嚟咧，雖然會稀啲，但係依然有好濃郁嘅杏仁味嚇。將啲精華全部揸出嚟，呢啲杏仁渣唔好掉咗佢啊，攞嚟曬乾或者用烤箱烘乾佢咧，佢就係做曲奇嗰啲杏仁粉啊。顧名思義嚇，蛋白杏仁茶就肯定有蛋白㗎啦。咁今日咧係用到2個雞蛋嘅，蛋黃就撈出嚟啦，再攞個蛋抽，將啲蛋白發一發散佢，跟住再將啲蛋白隔一隔篩。呢一步咧唔少得㗎嚇。如果你唔將啲蛋白發散同埋隔篩嘅話咧，咁做出嚟嘅蛋白杏仁茶咧，佢會鞋口嘅，好似嗰啲蛋花湯咁。而家咧就可以開火嚟煮啦。糖咧就大家根據自己嘅口味去落啦。煮到佢微滾咧，就要即刻轉翻最細火咯喎，唔好大滾啊！一大滾咧，佢就會鞋口噶啦。再將啲蛋白慢慢咁樣倒落去，一路倒一路攪下，攪得越快咧，佢個口感就會越絲滑。如果倒得太快，啲蛋白凝固得快咧，咁樣咧就會有一嚿嚿嘅蛋白噶啦。為咗增加口感咧，我就提前浸咗1碗雪燕。其實咧佢係好百搭噶，你可以擺燕窩啦、桃膠啦或者醋角米都可以。雪燕咧就唔使滾咁耐嘅，我哋再用細火慢慢滾佢5分鐘左右咧就得噶啦。一碗絲滑又營養嘅蛋白杏仁茶咧就搞掂咯喎。秋冬食翻1-2碗，你面膜都用少幾張啊！個關注啦〜